同大家介紹下我哋啲營商易咧站式網上嘅管理系統啦。咁一個系統啦，可以同時間咧可以管理你唔同嘅業務。咁其實咧成個系統啦，我哋可以同大家可以喺我哋網站上面咧可以睇翻咧，其實最主要幫到手咧有幾樣嘢嘅。咁其實成個營商易啦，本身咧就最主要有3個嘅架構啦，可以有一個零售管理系統啦，你可以用一啲barcode嘅 hardware 啦或者 device 啦，可以好快脆收錢啦，管理你零售業務啦。有一個網上店嘅系統啦，你可以喺網上度向你全世界客戶銷售啦。亦都有個 ERP 啦，我哋一個會計同埋一個機構成本嘅管理嘅系統啦，咁你可以咧令到你公司嘅帳目一目了然啦。以往咧好多時啲客人咧就冇我哋營商易系統咧，就會將呢3樣嘢分開嚟用嘅。例如網上有一個網上店嘅系統啦，你要分開管理啦。你零售鋪咧又會有零售一個嘅POS 嘅系統啦。你會計嘅可能你就會用啲安裝嘅會計軟件啦。咁當有啲對數啊或者啲價錢產品更新咧，你就要幾方面都要更新啦。咁咧用嘅時間花時間啦，同埋咧你好多時有啲對唔到數啊。例如零售鋪啲貨賣晒啦，但係網上店咧你又唔可以即時更新話俾網上店聽你嗰啲貨品冇喎。所以我哋咧就會見到市場有個趨勢啦，要將零售同埋網上嘅業務咧係好緊合咁結合嘅。咁我哋就開發咗一站式網上嘅管理系統啦，讓你可以咧一站一個系統咧就可以同你管理晒成間公司嘅生意。咁其實個系統咧仲有好大嘅優勢咧，就係我哋可以做到咧係有唔同嘅平台啦，都可以去用到嘅系統嘅。我哋最新啦，我哋嘅新嘅功能啦，我哋嘅系統咧已經可以做到會員管理啦，或者匯款啊各方面嘅一啲嘅系統會做到啦。咁倒翻轉啦，我哋亦都可以咧將個系統咧做到係用唔同嘅瀏覽器，例如你用 IE 啦，用唔同嘅用你嘅 iPhone 啊、iPad 啊，都可以上網咧睇到你間公司嘅運作同埋呢生意嘅情況。好，咁我哋可以一齊去登入個系統睇一睇個系統點樣用先啦。咁個系統最主要幾部分啦，咁我介紹一下我哋系統嘅back end 嗰部分啊。咁我去翻成個系統嘅main menu 先，係啦。咁好簡單啦，任何人啦，只要上到網咧就可以登入呢個系統啦。咁可以即時咧轉每個界面嘅語言嘅，可以用英文啦、簡體啦，同埋用翻繁體嘅中文啦。咁其實成個系統咧最主要幾大嘅功能啦，喺個後台度可以同你處理一個我哋叫做報價單啦，跟住有銷貨單啦，跟住有發票啦。咁亦都可以好清楚記錄低有啲咩數係未收，有啲數係要退嘅。舉個例子啦，可能有好多時啲客找數，佢未必一次過俾晒一張單嘅數，可能找一部分。咁如果你冇系統咧，就好亂去 record 呢樣嘢啦。但係我哋營商易咧就可以做到一樣嘅好細緻嘅管理。咁我哋好快咁同大家試一試喺銷售方面嘅嘢啦。咁係我哋任何嘅系統由報價開始啦。咁我而家就示範點樣開一張新嘅報價單啦。咁我哋撳新增，咁我假設咧，你已經入咗客戶嘅資料啦，咁我哋所有嘅系統咧都係諗住個方法就係，你任何資料只要入一次咧，你就唔需要再入噶啦。例如客戶啦，你只要喺我哋匯入嗰方面入咗客戶嘅資料之後，咁你只要唔需要記得晒個客個名嘅，例如你記個客個名好似有 A、B 兩個字喎。咁你只要打翻相關字咧，咁我哋嘅系統嘅功能咧就會找翻相關有公司名落去啦。咁容易就揾到相關公司啦。咁亦都可以跌翻邊個同事跟翻呢個 project 啦，或者跟翻呢張單咁樣啦。咁亦都可以即時將你要加嘅貨用 Excel 入嘅。咁我下一步啦。咁我下一步啦，我哋好快咁我會加翻呢張報價單要買嘅貨品啦。咁我哋撳新增啦，你就可以喺度啦，即時就會入翻你要買啲咩貨啦嚇。亦都係啦，你唔記得晒個名唔緊要嘅，只要記得某一啲嘅曲，你就可以入到啦。咁可以亦定翻原本定咗個價錢啦，又可以更新個數量啦。咁你都可以喺個食品度好清楚話俾人聽咧，你個保養期啊，或者你用邊個貨倉攞呢樣貨，亦都係好細緻可以管理到啊。咁揀咗你需要啦，我哋就新增咗一張單係啦。咁你如果有其他嘢賣嘅，你就可以再加其他嘅產品啦，係啦，如此類推。咁你買完產品啦，完成啦，咁我哋就可以出翻去主界面啦。咁你都可以喺度落好多唔同嘅備註啦，關於呢件產品嘅要求或者嘅限制啦。你可以話翻俾你聽，其實你送貨嘅地址喺邊度啦。有機會呢間公司有好多唔同嘅送貨地址嘅，咁你之前入過咧就可以揀翻邊個地址係要送貨啦。
有冇啲文件你係要擠上去咧？喺呢個有冇其他 details 嘅嘢你要，咁你都可以喺度處理咗嘅。咁 OK 啦，我哋就 save 咗呢張嘅儲存咗呢張嘅報價單，咁你就可以直接咧撳列印，咁你即時喺網上面咧就可以將到一張 PDF 嘅 file 係啦，咁就可以將呢張報價單咧打印出嚟啦，就係去寄俾你嘅客人或者直接 send email 就俾好清晰啦，列晒啲貨品啊成咁樣。咁如果你需要咧，其實我哋報價單亦都可以喺度啦，加入你貨品嘅相都冇問題嘅。咁你就可以將報價單更加清楚啦，有相關你要資料咁所以我哋好快咧就可以開咗一間報價單。咁當我哋完成咗報價單，我哋直接已經知道呢張單 confirm 咗咯。咁其實你報價單之後咧就唔需要再入過其他嘢啦，只要撳翻我哋產生銷貨單，咁你直接咧就可以由報價單啦，就可以做咗一個我哋嘅 sales order 啦，我哋嘅銷貨單啦，就可以喺翻個倉度扣翻貨，係啦。咁你就會令到咧你個倉存咧個貨品咧就會即時就會減咗啦。咁亦都可以啦，同時間可以去生產。如果你係冇貨嘅，或者咧你係要即時扣貨嘅，咁你就可以咁扣貨，係啦。咁我就話啦，依家你個倉仲有幾多件貨，你係想喺邊個倉扣嘅，咁你可以喺度清晰翻就可以係扣貨。咁你扣完貨之後咧，就即係完成咗一個 hold 貨嘅過程啦。咁你就可以好清楚翻咧 update 翻你啲貨品咧，仲有幾多喺度。OK，所以我哋成個流程咧都會係你只要一個嘅處理咧已經獲到。咁啱啱我哋嗰個過程亦都配合咗我哋背後嘅會計管理系統啦。你已經會係當你入咗一啲嘅 sales 嘅，咁喺會計嘅 sales 嗰邊入到啦。咁當你真係收到 check 翻嚟啦，你就可以喺一個應收帳嘅地方咧去記錄翻你收嘅帳。咁除咗之外咧，亦都係喺採購方面，亦都可以係更新翻咧入翻你買貨嘅產品嘅成本啦、買貨嘅內容啦。咁亦都可以咧即時咧可以分析翻咧每一件貨賺到幾多錢，蝕到幾多錢。咁我哋因為一個網上即時嘅系統啦，所以我哋嘅銷售報告可以好細緻嘅。嚟，我哋睇翻一啲銷售報告嘅分析啦。我哋成個系統咧係支援緊網上店啦、零售鋪啦，同埋一啲批發生意都可以持管嘅。例如我想知道喺9月1號至到咧，我哋喺9月嘅30號當中我哋有幾多交易嘅，咁我遞交，咁個系統咧就會即時顯示晒啦。喺呢個嘅時間之內，我哋有唔同嘅銷售點係啦，我哋嘅零售系統可以支援多個唔同銷售點嘅，有幾多生意，你可以喺度做 sorting 啦，揀翻特別一間銷售幾多，幾時啦，個發票個編號係幾多啦，零售嘅發票編碼啦，邊個客可以係你 member， 可以係你 walk in 嘅客。咁如果你有入成本咧，你就可以即時睇翻咧你嗰件貨嘅 gross profit 同埋賺到幾多錢。咁有一個好有效嘅地方啦，任何地方上到網，有 iPhone 有 iPad 或者你揾到地方上到網都可以登入，可以睇到自己公司嘅生意嘅即時嘅狀態。咁呢個係喺依家香港啦，管理業務方面咧，要有好快嘅反應咧，係必須有工具之一。所以去到其他一啲比較特別嘅功能啦，我哋可以睇得，我哋可以系統可以管到啲好細緻嘅一啲價錢嘅管理啦。我哋可以睇睇售價管理方面，你就見到啦，係啦。咁好多時啦，喺定價方面咧，都係一個好敏感嘅數字啦。我哋可以做到一樣嘢咧，就係令到你每一件產品嘅價錢咧，可以係唔同購買量唔同價錢，喺網上又得，喺零售又得。舉個例子啦，人哋喺網上如果係買呢件刺身帶子，係會係有個件數係細個啦，或者係等於啦係10件嘅。OK， 咁佢有個價錢俾佢啦。OK 係啦，如果佢係去到1000件嘅，咁我要平俾佢。咁亦都個系統咧就唔係單止可以做到零售嘅生意，都可以做到批發生意。即係簡單一個系統可以做到 B to B 同埋 B to C 嘅生意。咁我哋都可以將用家係分組別嘅。例如你有啲客係 reseller 嚟嘅，咁你可以喺個客戶嘅類別咧，你將佢分為 reseller。咁佢一登入個網上嘅系統咧，佢就會睇到唔同嘅價錢。咁可以有個好實際功能咧，佢可以直接網上自己打佢自己要啲乜嘢。咁你可以慳翻好多人手喺打單方面，令到咧你有更加多嘅人手咧同你做市場推廣啦，同埋揾新嘅客源，就唔需要花太多人手咧去處理好多公司後期行政或者跟單方面嘅嘢啦。咁所以亦都係啦，價錢咧仲會可以定埋唔同嘅類別啦，或者唔同嘅幾時生效啦，各方面咧都可以做到嘅。
咁喺銷售方面咧，我哋都考慮埋呢有啲嘅優惠券啦，或者剩啦，可以喺網上度咧，可以咧俾你去做到嘅。你可以好清楚更新翻啦每一個網上嘅優惠券啦，邊個人用咗啦，邊個人未用啦。同時間亦可以咧將啲優惠券咧派俾你嘅客人嘅朋友。當佢攞呢張優惠券翻嚟嗰陣時，你就可以知道啦。原來你嘅客人咧幫你介紹幾多人，係一個好好我哋叫 referral 一個推介或者轉介嘅一個嘅市場推廣渠道嚟嘅。咁啲優惠券咧可以網上用就得，可以喺零售用亦都可以。例如我哋其中一間客人啦，興發花店啦，咁佢嘅會員啦就可以去翻佢自己嘅賬戶啦，可以睇翻呢佢自己訂翻幾多啦，佢有咩嘅獎賞啦，同埋有咩優惠券係啦。咁當佢去到買嘢喺零售鋪或者喺網上店啦，佢處理買嘢去到最尾嗰個步驟嗰陣時咧，咁我哋模仿我哋買呢件產品啦，係啦。咁我哋完成咗啦，購買啦 ，OK。咁就可以咧好細緻啦，可以睇翻咧就係佢用翻個優惠券個編碼啦，咁佢咧就可以咧換到優惠啦。咁例如係減10蚊啊、減5蚊啊，咁各方面嘅嘢。咁去到下面咧，亦都好細緻可以入翻啦個收貨人嘅地址啦。如果佢係送禮物俾人哋嘅咁亦都可以有啲嘅功能啦，例如即時可以睇翻個送貨最快幾時將件貨送到去客人手中啦。你可以好清楚知道咧可以有啲心意卡各方面亦都可以喺度揀翻落翻啲信息嘅。咁佢可以結帳啦。咁結帳咧就會去到有唔同嘅功能嘅結帳啦。我有啲嘢未填，咁佢就會要求你填咗你基本資料先可以完成埋送貨呢個功能嘅。咁我哋再睇埋其他啲嘅好比較我哋特別嘅一啲嘅系統嘅功能啦。咁所以我哋成個系統咧就可以幫你一站式啦管理你零售啦、網上啦同埋批發嘅，係啦，就唔需要咧好似以往咁樣咧，你網上店零售咧要分開做。咁喺報告方面咧，我哋都好完整嘅。咁你可以睇晒咧相關所有嘅報告，例如會計方面啦，你可以即時知道啦，你自己呢一刻公司賺緊幾多錢，你嘅 income statement， 你嘅 trial balance 係啦，咁你可以直接啦攞你嘅 income statement 咧或者 trial balance 咧攞去俾會計師去做核數或者去報稅，定翻個日子啦，執行報表。咁我知道原來咧我哋公司咧去翻個 PDF file 啦，去到7月係啦。係9月7號係啦，咁你就會見到咧有個嘅清楚嘅報表咁亦都合乎香港啦中小企嘅規定啦，係可以攞去做呢個核數用嘅。咁你如果有會計師幫你核數嘅，你可以直接俾個系統俾佢 log in 入去啦，可以好清楚咧知道晒你公司啦嗰盤數嘅一個情況咁呢個就係我哋咧營商意義嘅好處啦。一個系統咧同你處理咁多份個業務咁亦都可以咧幫你咧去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咧去管理好多一啲複雜嘅貨品嘅嘢。例如我哋都喺貨品啦喺倉存管理嗰度咧，我哋可以幫你去做到一啲其他特別嘅，例如我哋可以做到一啲寄賣嘅產品嘅管理啦，亦都可以做到一啲咧可能你啲產品要維修嘅係啦。咁我哋咧亦有啲功能咧可以幫到你咧去處理一啲我哋叫做銷售咧係屬於一啲我哋叫做維修貨品維修嘅記錄係啦。你個產品如果攞去維修嘅情況點樣啦？咁倒翻轉啦，去到一啲更加複雜嘅我哋叫服務合約咧，亦都可以做到嘅。例如你收嘅產品係月費嘅，咁你可以喺度提醒翻自己咧嗰個嘅服務咧係發票係按月咁樣出現，咁就可以方便你自己啦，唔會有啲單漏咗唔記得俾，有啲單咧俾咗咧，但係唔記得去問個客攞錢。咁呢個係我哋會亦比較一啲系統嘅功能係啦。咁喺貨品管理方面亦都可以即時提翻咧，根據你上個禮拜嘅銷售記錄，而話俾你聽咧，你應該有幾多嘅存量先可以令到你唔會冇貨所以正所謂咧，用咗營商易啦，公司生意管理話咁易係啦。所以咧，如果有興趣了解更多咧，咁就可以去翻我哋公司嘅網址啦，係啦，我哋網址咧就popular.com 係啦，咁可以揾翻我哋嘅同事啦，係啦，我哋電話係27414322，咁我安排翻咧即